2D 完成，即係嗰啲嘅 command 啦。因為尤其是咧，你睇下下面嗰啲咧，其實基本上好相似㗎嘛，咁樣咯。咁啊第二個咧就係、我哋咧就係、要呢度其實咧唔需要上記者意思啦。記者咧嗱，我哋要撈出單嚟嚇，咁得。咁啊，當你撈出單嘅時候咧，咁跟住你就見到咧，其實佢會變翻做綠色啦。咁而家時間呢度咧就會有個 message 話俾你聽，佢係 up 翻嘅，咁得。咁就應該冇特別問題㗎啦。咁另外跟住啦，轉 interface 嗱，唔需要翻上一層先轉個 interface，因為咧你直接拋帶，譬如我下一個 interface 係 interface S000啊嘛，你其實直接就咁轉咧就轉到嘅。但係雖然睇落好似冇咩嘅轉變啦，但其實暗地裏佢已經咧由一個 interface 轉咗另外一個 interface。咁其實一樣啦，上線嘴揾翻你要打嘅嘢，因為其實你要全部重新打過咧，其實就比較麻煩。但係而家你呢度咧，其實有好多嘢你可以慳翻啦。譬如我第二個 S000咧10.1.1.2，然後後面睇清楚啲10 mask 係25.25.252，即係斜30 bit，跟住就 enter 啦，咁又搞掂啦。然後咧，記住撈出單去啦。咁啊，你留意呢個就係、當你撈出單去咧，佢繼續係單嘅喎。點解咧？呢個就係頭先問嘅問題啦。明明我要撈出單嘅，但係點解佢仲係單嘅咧？頭先你話 up 嘅喎，呢個單嘅，同埋你條線咧冇變翻做綠色嘅喎。因為我唔想你哋到時係咁喺度舉手喺度做啊，點解我撈出單都仲係紅色嘅？你要留意個原因係對面嗰隻未起啊，因為你係要兩邊起晒通咗，佢先會噏到嘅。咁 OK，因為要通到電，要通到電先至噏。即係轉翻綠色啦，咁講係。咩啊？即係轉翻綠色。係啊，如果要轉翻綠色，你要兩邊都噏嘅，得唔得？咁你自己就做完佢你自己做完，你確定你自己兩邊做完晒都唔係轉紅綠色嘅時候，你先好舉手啦，咁樣得唔得？咁 OK。咁啊所以呢度其實你可以唔使理佢嘅，總之就係佢而家嘅狀態唔係 administrative 單就得㗎啦。OK 㗎。咁啊，因為你做下咧，就應該你冇錯漏嘢嘅話咧，最後應該換翻做綠色嘅，咁得。好啦，跟住咧。下一個我哋又轉 interface S001，你睇下而家開始其實都係上轉序，跟住後面嗰啲全部一樣嘅，跟住就轉讀㗎嘛，跟住咪221咯，咁啊 enter 啦，同埋減少你打錯字嘅機會啦，咁樣啦，跟住又係撈出單啦，撈出單咪啦嚇。咁啊又係單，因為另外嗰邊就係一樣啦，佢未起啊嘛。跟住咧，我哋又轉 interface 轉翻個 interface 就係S010啦。跟住咧又係interface IP address，咁啊今次又係啦10.30啊，係唯一就係、個 IP 要轉啦，28.10.1.6咯，同埋咧又係撈出單去啦，咁樣啦，咁就搞掂啦呢度。咁咧嗱，但係其實我跳咗 step 㗎，因為咧其實第一樣嘢要你做嘅設定係咩啊？要你設定個 console line 嗰個嘅 login password 咯，記唔記得點設定啊 console line？或者下面個 VTY 又點樣設定啊？但係咪應該 set 晒 config 先至再 set password 好啲嘅？你中意啦，呢樣嘢係。我就會suggest 你咧，其實順序咁落，因為你會唔記得嘅。你會唔記得？因為你跳咗 step 咧，你未必會記得你自己跳咗咩 step。跟住你翻轉頭又再，因為你記住咧。
你而家冇 check 回收啦，你到時係冇 check 回收，你冇 check 回收你就唔知呢樣嘢。當然你只可以做啲記號啦，因為嗰張紙嚟㗎嘛，嗰張紙係記號啦，你都要寫乜㗎嘛。記得我哋咧係會用個 Line Console 呢個嘅，得唔得？咁 Line Console 咧係得一個連線嘅啫，一個 session 嘅啫，所以咧佢得一個零嘅 number 嘅啫，個零嘅 number 係個 ID 嚟嘅啫。就攞嚟咧話翻俾人哋聽，其實而家你係處理緊呢條連線咁樣。咁入到去之後咧，其實我哋就會用個 password 嘅，因為佢話佢係都係叫你就咁用 password 啦。因為如果要用 secrets 咧，其實會話俾你聽一個 encrypted 嘅 password 咁樣啦，或者直接叫你用 secrets 咁樣啦。咁所以如果你呢度就咁 password 咧，你就用翻 password 得㗎啦。咁但係小心咧，就唔好打錯字啊 ，cloud 1920就 AAA。咁大細間跟翻去一模一樣就得㗎。到時咧我會揀一隻字形啦，咁就唔即係個一細加 L 同埋個大加 I 咧，其實就應該可以分得到嘅嚇。因為其實呢一份嘢咧我冇點樣喐過嘅，咁所以其實咧你會見到而家個細加 L 咧，其實同個大加 I 咧，其實係你好難分嘅。但係如果你放大啲咧，如果你放大啲咧，其實應該都分唔到嘅，咁樣。因為呢個粗體咗，咁但係呢個係呢個冇粗體咗啦。係啦，咁佢係好難分啦，總之就係。但係我會專登揀一隻字形咧，應該係你會容易啲分到啦，咁樣咯。因為咧細加 L 咧就照樣係咁嘅樣啦，而一咧就應該都係咁樣會有個勾啦，咁而大加 I 咧嗰隻字應該好似個公字咁嘅，上下有一橫咁樣樣，所以你係會應該分到。不過我都盡量避免唔用大加 I 咯，咁樣咯，即係喺個 password 嗰度唔用大加 I 啦，咁樣咯。咁總之你哋小心啲啦，因為你打錯 password 咧，即係頭先同我講話將啲 password 擺喺最後係先做咗設定係一個方法嚟嘅。因為如果你一錯咗 password 你入唔翻嚟咧，咁其實係你就要做出選擇啦。究竟你係要重新嚟過啊，定係放棄嗰隻 router 啦，咁樣咯，咁得唔得？咁就 enter 啦。不過留意咧，其實呢度其實有一個隱藏嘅 command 你要打入去嘅，因為佢而家話俾你聽叫 login with password 啊嘛。你如果就咁設定個 password 俾佢咧，其實係未生效嘅，咁得啦。好似呢度佢直接都係個細加 L 同個1而家都好難分咯，而家係其實。因為你要個密碼生效咧，其實淨係 Line Console 或者係 Line VPY， 如果你要密碼生效咧，其實你要打埋個 login 呢個嘅，咁得。所以你就可以即係 enter 埋佢啦，咁你先可以計到分，即係攞到嗰一分咯，或者攞到嗰個 item，一個 item 未必係1分㗎，你嗱5分啊。因為而家計緊個 percentage，譬如我呢度133項啊嘛，咁你咪計翻其實一個 item 嘅 percentage 係幾多咁樣咯。所以要留意翻呢樣嘢啦。咁其實我嘅 suggestion 就係咧，你唔好將成個 password 擺到最後先 set 啦。咁你寧願你不如淨係將呢個 login 擺到最後你先 set 啦。因為你唔撳呢個 login 咧，你係個 password 唔會生效啊嘛。但係喺個設定上你又設定咗喎，咁個 package tracer 其實計到你 password 個分嘅。但係就算你唔撳呢個 login，你都至多蝕咗1分啫，或者即係 login 係生唔生效咁嘅樣？你打咗 login 就會生效咯，咁你就會受到 password 影響咯。但唔打嘅時候咧，其實你唔受嘅影響嘅，但係個 password 你又計到分㗎嘛。
你最多只係咧就係蝕咗 login 呢個 item 嗰分嘅嚇，咁就未必夠1分嘅，其實佢哋得唔得？同埋呢度有記者 quota 夾埋，可能先啱啱冇1分嘅，你記者 quota冇得 login 咁樣咯，咁得。咁就某程度上嚟講，你安全啲咯，好過你完全成個 password 你唔識嘅時候，你就其實蝕咗2分，2個 item 分嘅可能，咁我就攞咁得啊。嗱，跟住咧VTY 啦，VTY 就點樣寫啊？係啦，其實係即係類似嘅，不過咧其實喺一個實際意義上面咧係有唔同嘅，因為 VTY 係有幾多條㗎？有16條嘅，0至到15嘅。但係呢度話俾你聽，就係要做0至4得㗎啦，咁所以咧就0、4啦。咁但係任何時間，如果佢冇講，即係幾多條嘅話，你就全部做晒啦，0至15做晒啦，咁一定冇死嘅。咁喺個 take tracer 裏面咧，係佢只會見到你係做少咗嘢，但係你做多咗嘢咧，其實佢唔識睇嘅。佢唔會扣分㗎嘛，即係唔會因為你做多咗嘢而扣分嘅，咁所以咧有做多冇做少咯嚇。咁如果佢譬如呢個寫0至4啦，陳主我寫0至15都得。得係，佢都會照計到分嘅。咁啦enter 啦，其實嗰個嘅 command 係一樣嘅，即係 password， 然後咧。你唔好打錯啦，就係 AWAN1920AA 啦，即係將個 cow 轉咗 AWAN。同埋記住個 login 啦你覺得有需要嘅你就半象先打，不過你就記住一定要打，如果你要攞埋啲分享一定打，咁樣就得。最後啦就係 secret 嘅 password 啦，secret 嘅 password 即係講緊佢其實呢度其實俾嘅支持唔係咁好啊。所謂 secret password 咧，其實呢度係想你 set 個 enable 嘅 password 嘅，其實係。咁所以咧 enable 嘅 password 係點樣 set 咧？又上翻一層啦，喺翻 global configuration 呢度啦。咁呢度咧，我哋就打 secret 啦。sorry， 應該係enable secret 我哋有個 enable 啦 ，enable 跟住 secret 啦，跟住咧打翻佢呢個CDC1920AA 啦。咁記得就係 password 一定係大細楷要唔同啦。咁你就唔好打咗大細楷唔同啦，咁樣得啦。咁跟住就要做啲 IP config 嗰啲啦。咁頭先咧我哋就做晒啦已經，同埋最後咧就係要設定埋個 DCE 個 interface set 翻個 core rate 係64000俾佢啦。咁基本上咧，你睇翻幅圖啦，已經標埋俾你啦。邊一啲 interface 係 DCE 嘅，咁你就將個 DCE 咧就 set 翻 core rate。咁點樣設定咧？個 DCE 而家我哋 R 而家就係 S001啊嘛，咁所以我哋入翻去 S001先，要設定翻個 DCE 啦，interface 啦 S001，喺呢度咧就直接 set 個 crop rate， 俾翻64000佢。咁就搞掂啦。而家呢度我哋淨係設定咗一隻啦，一隻 router 啦。咁其實咧嗰個嘅分數咧你已經到10% 喺度。咁所以咧如果另外嗰
嗰兩隻 router set 埋咧，應該大概你都有20%，按照佢30%嘅。咁啊，咩啊？3%你自己乘下。頭先話個 package 佔70%㗎嘛。你要攞到總分嘅40%，其實即係你要呢份嘢呢個 package 就起碼要攞到60-70先啦。58分到。咁你先係夠合格到咯。60-70%啊，其實你已經好夠㗎啦。呢度有問題啲 basic 嗰啲嘢，其實我就係希望你至少做到晒 basic 嘅，因為其實我應該係啦，你正式個運我已經搞到啱啱好40%差唔多，即係如果你做晒啲 basic 你有40%㗎啦。咁下面嗰啲其實咧你做到下少少咧，其實基本上就已經好快脆去到60幾咁㗎啦。long question 點搞？long question 你係咁意寫啲嘢，我咪係咁意啲分咯。可以。呢個就係 open question 咯嘛，open end question 啊嘛，係咪？得唔得？啊？有冇啲保合格嘅密令喺度啊之類嗰啲啊？即係可能你話乜嘢之類嗰啲，可能寫啲咩 networking 啊，可能佢幾分啊嘛，都可能夠到命嗰啲，會唔會有啲情況可以解決得到啊？平時有張同我講嘅嘢咪得咯。你有聽過我講嘢？消化要精華嚟嘅，要太過多。好啊，跟住其中一樣嘢，因為喺我哋個呢個 module 裏面咧，其實都好主打，其實咧會做即係會講過嘅一個嘅設定啊。咁因為其實你都可以發現到嘅，其實我哋呢個 module 咧係冇乜真係好新嘅一啲router 設定啦。咁其中一個就係 PVP 嚟嘅啫。咁所以咧，其實呢度你都可以想象就係好大機會一定要出啦咁樣。咁所以咧留意翻嘅就係我哋要睇翻啦，究竟邊一度咧係會用 trap 啦，邊度會用 PAP 得唔得？嗱，其中 R1 同 R2之間咧就會用 trap 嘅啊。咁 trap 其實咧係容易啲設定嘅。跟住咧，然後 R2同 R3之間就用 PAP 啦呢度。即係講緊呢度 R1同 R2之間就用個 trap 啦，而 R2、R3咧就用 PAP 啦。同樣啦，我都係喺 R2嗰度設定俾大家睇啦。咁你要記住咧，因為其實呢個 PVP 我 friend 咧係講緊一隻 router 要 log in 去另一隻 router 啊嘛，一隻 router 要 log in 去另一隻 router。咁所以咧第一樣嘢，其實咧你係要預備個 username 俾對方嚟 log in 嘅。咁留意翻呢度咧，就係所有無論用 chat 定用 PAP 咧，其實都用緊呢個 password。OK， 咁所以咧第一樣嘢，我哋喺 R2，因為 R2要俾 R1同 R3 log in 啊。咁所以咧喺 R2嗰度咧，我哋就要 create 翻兩個 username 啦咁樣啦。咁而 R1就調翻轉要 create 翻一個 R2嘅 username 啦，同埋 R3都係要 create 翻一個 R2嘅 username 俾翻佢用嘅。咁我哋點樣 create username 啊？用翻 username 呢個 command 啦。而家我就要 create R1，咁我哋其實用翻 password 得㗎啦。password 然之後咧打翻 CWIT。跟住大家 PVP 1920就 AA。另外 create 埋個 R3，咁
咁上箭嘴幫對手啊，你即係改一個 character，咁就搞掂啦，咁咯。然後啦，首先我哋設定咗個 trap 先啦，設定咗個 trap 先。咁個 trap 咧，你就要睇下啦，究竟而家 R2係用緊邊個 interface 咧，就去同 R1連線先，做一個分線。咁我哋見到應該係 S000啦，咁所以咧，我哋就過去 interface S000先啦。喺呢度第一樣嘢轉去個 encapsulation 先，即係轉去 Layer 2嘅 protocol， 轉去做 PPP。咁你亦都可以望一望佢原本個protocol 用緊啲咩嘢啦。咁然後咧，我哋就話俾佢聽啦 ，PPP 嘅 offend 咧，我哋就要用 trap 啦，咁就搞掂。咁 trap 咧就係咁啦，設定完畢啦。有冇問題？然後啦，我哋設定埋個 PAP 啦，又喺 R2度做埋啦。咁你記住咧，要喺 R1呢邊做翻相同嘅嘢喎，咁樣咁啊 R1應該就係用緊 trap 啦，跟住 R3就係做翻個相同嘅設定咧，就用咗個 PAP 啦。咁我哋咧今次咧就係轉翻去第二個 interface， 連線去 R3嘅 interface 就係 S001啦。所以咧呢度 interface S001，同樣啦，第一件事就係開咗個 encapsulation PEP 先，然後再話埋俾佢聽 PEP authentication 今次係 PAP 啦。不過咧 PAP 就 set 咗一樣嘢，做多一樣嘢就係 PVP PAP， 跟住咧就話俾你聽 send username， 而家係呢一隻 router 要 login 人哋，所以要帶住自己嘅 username 過去，得唔得？唔好喺度打 R1或者 R3啊，除非你嗰隻係 R1或者 R3，得唔得？因為而家呢個係你要 login 俾人啊嘛，所以你就用翻你自己個名咯。咁上邊個 username 係俾人哋 login 入嚟啊嘛，所以咧係人哋嘅 username，O 唔 OK？呢個清唔清楚先？第一個係人哋俾人 login 過嚟嘅，俾人 login 過嚟嘅，係。所以就要係人哋個名。下面呢一個就係我去 login 人哋啊嘛。我去 login 人哋咁我要話俾人聽我係邊個咯？即係你 login 嘅時候，你用邊個 username 先？你梗係唔翻你自己 username 啦，你用你個 username 噶嘛，係咪？咁咪咁咯，唔得。跟住咧password 就其實都係打翻個 CWIT， 大家 PPT 1920 AAA 得唔得？咁就成個 PPP 呢度叫做設定咗一半啦，因為仲有另外嗰半喺另外兩隻 router 嗰度。咁設定完呢度咧，就多咗5% 啦，咁樣啦。咁你設定埋另外嗰一半應該差唔多都有多5%㗎啦，咁樣咯。所以分就真係唔難攞嘅，咁啦。有冇問題先？PEP 嘅我 friend 喺度。總之你記得所有嘅 protocol 嘢就係兩邊係要夾翻嘅，咁你就唔好設定錯咗啊！因為 R 同 R1中間一定要行 trap 嘅，所以呢邊都要 set 翻 trap。呢度行緊 PAP， 所以呢度要 set 翻 PAP， 得唔得？
好啦，跟住就落去咯喎。第三樣嘢係啲舊嘢嚟㗎啦，都唔係我哋呢度啲新嘢嚟嘅，係啲舊嘢嚟㗎。咁就 OSPF 啦，我哋淨係需要設定個 single area 嘅 OSPF，咁就唔需要玩到 multi area 咁複雜啦，因為呢度都唔夠 router 俾你玩呢個 multi area 啦咁樣。好啦OSPF 啦咁其實主要都係呢三隻 router 設定嘅啫。其實你成個 package tracer 咧其實都係主要設定呢三隻 router 㗎，即係都係主要喺個 router 上面做設定啦。最多都係入埋 PC 嗰啲嘅 IP 啦咁樣啦。好嗱咁又係啦，我會攞 R2 做個示範啦其實因為 R2 其實真係有好多嘢要喺上面要做一啲設定啦。咁 R2 呢度啦，我哋要設定翻個 OSPF。咁同埋而家我哋主要就係single area 嘅 OSPF version 2識唔識得分 version 2同 version 3啊？嗱，喺個設定上面咧，你其實係冇command去設定個 version 㗎，因為咧佢係一早 default 咗就係 IP version 4咧就一定行 version 2嘅 ，IP version 6咧就一定行 version 3嘅。咁所以咧其實係你唔需要即係就算份卷就咁即係話俾你要行 OSPF version 2，你唔需要害怕就係即係我點樣去轉佢㗎，因為就 depends on 你其實而家行緊 IP version 4定 IP version 6咁樣咯，得唔得？所以你係冇得主動去轉個 version 嘅。咁所以嗱，而家你要設定個 OSPF 咧，首先翻去 Global Configuration 呢度啦。咁就我哋用 router 呢個 command，咁就OSPF。咁呢度咧話埋俾你聽係用 process ID 1咁所以咧就打翻個1俾佢啦。咁就 enter 入咗嚟個 OSPF 嗰個嘅設定啦。咁你睇清楚啦，究竟佢要將咩嘢 level 擺喺啲 routing update 度啊？呢度所謂 advertise all levels connected to R1 and R3， 即係講緊咧，其實你要將 R1附近嗰啲嘅 level 啦，咁R3附近嗰啲 level 咧就擺喺個 routing update 嗰度啦。但係咧就唔將就唔好將啲 routing update 咧抌落啲 LAN 嘅 interface 呢度所謂do not send routing updates out the LAN interface， 講緊就係其實你有啲 interface 要 send 去做 passive interface 咁啦，記唔記得？所謂 passive interface 就係其實嗰個 interface 連接緊嘅 level 咧係冇 router 嘅，你係唔需要抌 routing updates 俾佢，因為你就算抌咗俾佢咧。其實你都係嘥料嘅啫，因為係冇 router 設備啊嘛，佢唔會回應你嘅。咁所以咧，所謂 LAN interface 就係隻 router 對面連接住係冇 router 嗰啲位咧，就叫做 LAN interface 咁得，好冇嘅。咁所以咧，對於 R1嚟講，其實 FA00、FA01同埋 R3嘅 FA00咧，都係 passive interface 嚟嘅。咁而 R2嚟講咧，呢度講埋啦。On R2, do not advertise the level connected to the ISP, and do not send routing updates out the FA00 or the serial 010 interface。咁所以咧我哋一樣啦，同 R2嚟講咧，我哋就唔會將呢一個擺落個
levels 裏面啦，即係唔會擺落個 routing update 上面啦。咁同一時間咧，我哋亦都唔會將啲 routing updates 抌過嚟同埋抌過嚟俾 ISP 啊咁得。雖然你連接住 ISP 對面嗰邊咧係一隻 router，但係我哋係唔會抌俾佢嘅。個原因就係你係如呢個係一個安全性嘅問題係你自己將自己啲 level 嘅結構性嘅嘢咧話晒俾人哋啲外人知啊。咁呢個就係其實唔係咁好嘅一件事嘅咁得啊。咁所以啊，我喺 R2嚟講，其實你就要將呢3個 level 其實要放翻入個 routing update 上面。咁我哋點樣將佢所謂 advertise 出去咧？咁我哋就要用呢個 networks command 啊 network。咁就其實將個 network ID 咧放落嚟就得㗎啦，192.168.4.0。不過咧，記住個問號都幫到你手㗎，因為其實個問號咧可以每打一個 parameters 之後，你都可以打一次個問號咧去搜。好似我咁咧，其實你係要打 wildcard mask 嘅咁得，記唔記得點樣計 wildcard mask 啊？譬如而家我192.168.4.0 10 mask 係斜24，咁個 wildcard mask 應該係咩嘢嘅？用4個25減翻你嘅10 mask 啊，得唔得啊？咁所以咧。呢度就會係0.0.0.25得唔得？記得俾埋個 area 因為 single area 所以一定係 area 嚟咯。OK，enter 啦。咁另外嗰兩個其實都係上次最幫到你手啊。咁有10.1.1.0。咁係斜30，咁如果4個2減咧就係0.0.0.3咯，就翻係 area 啦。第二個就係10.2.2.0咯。咁呢個咧就為之 advertise 個 level 啊。咁其實呢度又冇好清楚講，即係 R2要 advertise 啲咩嘢嘅 level 啊。咁但係其實正常嚟講啊，正常嚟講，如果你啲 router 行緊一啲嘅 routing protocol 咧，你係要將佢連接緊嘅 level 全部擺晒入個 routing update 度咁得。呢個係正常嘅立法，所以就係。佢呢度冇講啦，清楚可能都係要澄清翻嘅就係呢份嘢唔係我做出嚟嘅，我真係攞第二嘅東西啦。佢做嘅時候咧，應該都係 expect 你即係啲學生咧應該要有呢一個認識咯。或者陰鳩我哋 ？No， 都話呢份唔係正式個問題，得唔得？只不過咧，我做嘅，我做嘅就會做講得清楚翻少少啦。咁樣啦，得唔得 ？OK。但係個樣係咪同呢份嘢差唔多嘅？咁個 package tracer 都係差唔多㗎啦。你有見過一個 package tracer 係好唔同樣嘅？好先。好啦，跟住啦，即係頭先講叫 passive interface 啊，其實咧都係喺呢個位度做嘅啫 ，passive interface。咁我哋頭先講過，總之就係。佢個 interface 嗰邊對面係冇 router 嘅話咧，就係 passive interface 啦。另外一個好特別嘅一個 interface 就係呢啲駁住外邊嘅嘢嗰個 interface 啦。咁所以咧，我哋第一個 passive interface 咧係會將 S010擺入去，第二個咧就將 F400擺埋入去，咁就搞掂啦。咁R1同R3咧，你都要
各自就係睇翻清楚邊個係 PC interface 啦，同埋咧，其實喺呢度都講咗㗎啦，邊啲係要做 PC interface，就係嗰啲唔好 send 個 routing update 俾嗰啲位啊，唔該。嗱。仲有一啲咧就係同 default route 有關係啦，同 default route 有關係啦。咁咧嗱，記住 default route 有咩作用㗎 ？default static route 指定嘅路由有咩用㗎？讀咗咁多 level 嘅嘢 default route 都講唔出嚟乜？喂，咩0.0.0.0嗰個咧？波卡出去嗱，係咪波卡出去嗰個8個零？你我即係如果真係有條問題問你咩叫 default route 會就話 it contains X zeros 咁樣㗎嘛，係咪先？咁實際上佢只係攞嚟做咩嘅啫？記住啊，嘅 default route 就係咧，當個目的地唔喺個 routing table 裏面嘅時候，你係即係 router 唔識得點樣去揼開嘅時候咧，佢就會利用嗰個 default route 將佢咧就揼去指定嘅位置，咁樣得唔得？咁其實即係講到重點就係將啲狗屎垃圾全部咧揼晒一個位㗎嘛。咁呢個做法咧，其實你記住嗰個嘅原則就係我一定要不斷向外揼啊，因為咧嗰個嘅運作方式就係我唔識揼啫，我就下一隻 router 應該識揼啊嘛，個 internet 其實就係咁樣運作㗎啦，唔識做嘅嘢全部揼俾下一個人去做咯，咁下一個人應該會識做嘅，通常就係越嚟越高級嘅 router 啦，咁樣啦，點解？咁所以咧喺呢一個位咧。一般嘅 level 咧，我哋就要將所有嘅揼俾 ISP 或者揼去 internet 咁得，一路向外嘅呢條 default route 一定係咁所以咧喺 R2咧，我哋就會 set 條咧 default route 係要指向 ISP 嘅，就經過呢一邊去揼嘅。咁你睇清楚佢呢度咧話俾你聽 configure default route to ISP specifying the outgoing interface as the address。咁即係話咧，我哋會用個 exit interface， 唔係用 next hop address 我哋用 exit interface 得唔得？咁然後咧 R1同 R3係咪都要做一段 static route 揼埋俾 R2啊？其實唔需要嘅，因為咧只要喺 OSPF 話俾你聽，我哋要將條 default route 話埋俾 R1，因為 R3聽唔得啦。咁咧所以其實呢度做兩樣嘢嘅，第一樣嘢。其實你可以先行咗 advertise 嘅 default route 呢一句先啦。咁我哋會用個 default information organization 嚟先講，得唔得？就算如果係要你設定個 RIP 啦，咁其實咧都冇問題嘅，因為咧其實OSPF 同RIP 其實係7成相似嘅，只不過就係咧。佢係冇 process ID 啦，同埋咧佢係冇 area 呢個概念啦。仲有就係咧，當你打呢啲 level 嘅時候咧，你係唔需要打個 welcome mask 嘅，淨係打個 level ID 就 OK 㗎啦，咁樣咯。咁所以咧，其實RIP 其實容易啲簡單啲嘅，咁 OSPF 可能難少少啦，咁樣咯，得唔得？咁總之就係跟住嗰啲咩 PC interface 同埋 default information origin 咧，其實一模一樣嘅。冇乜唔同嘅，所以你記住要有個心理準備，你可能係 RIP 或者係 OSPF 㗎，唔得跟住咧就係因為我費事再入翻嚟呢度即係你出卷就得兩味嘅啫，一 RIP 啊 OSPF 咧咁講啊嘛。係啊，你唔會 HLT 嘅唔使驚跟住咧
exchange 翻啦嚇，跟住咧，因為咧嗱，你個 default route 要喺呢度設定嘅，咁我哋咧就用個 IP route，我頭先講嘅8個0啦嚇。跟住話俾你聽啦，我係要經過呢個 interface 過嘅 S010，咁啊，咁啦。咁已經設定埋個 OS 嘅嘛，咁你記住啦，佢埋 R1同 R3都設定翻接近嘅啦，相類似嘅，咁你先可以運作得到啦。好啦，你又睇下啦，而家呢度咧就去到20分嘅啦已經嚇，咁所以你設定埋佢哋已經超過40個啦，接近40個啦已經。咁啊 OK 啦。即係會做晒佢嘅啦。咩啊？我話你臨尾都做晒，咁你臨尾有啲留咗。我話呢一個位呢度已經超過40哦。咁你 actual 可能未必係嘅，咁啊，你唔好成日撈埋晒一齊先得㗎嚇。啱啱下次啦。好冇嘅啊，咁樣咯，咁得。嗱咁啊，跟住再下一個又係啦，一啲你之前其實都係啲493到437嗰啲嘢啦。咁啊 DHCP server 啦，咁今次嘅 DHCP server 咧就會 set 喺個 R1 嗰度啊，咁就唔喺 R2嗰度啦。咁所以咧，今次我哋就轉去 R1啦。即係抄過。好啦，咁啊嗱，佢就需要 set 2個 pool 嘅，咁就要派2邊嘅 level 㗎啦，咁你留意翻邊一個 level 叫咩名，同埋咧DHCP server 咧有幾樣嘢好重要嘅。第一樣咧就係佢要exclude 有幾多粒 address 啦，咁你睇清楚啦，而家呢度就幾多粒，可能係最後嗰6粒，又可能係頭嗰6粒，呢度就頭嗰6粒啦，即係每個 level 都 exclude 頭嗰6粒啦。咁然後咧就要俾埋個 default gateway 入去嘅，記住個 default gateway 係點樣設定啊？個 default gateway 應該點設定啊？用翻隻 router 連接個 level 嗰個嘅 interface 得唔得？因為 default gateway 對於呢一個 level 嚟講咧，其實應該就係 FA0啦。對於呢一個 level 嚟講就應該 FA01嚟嘅，唔得，因為就係講緊呢度嗰啲嘅機係需要經過呢一個接口先至可以出到去嘅。OK，咁所以咧你可以睇翻個addressing table 啦，跟住睇下啦R1嘅 FA00係乜嘢嘢 ，FA01係咩嘢咁啦，睇清楚啦。咁然後咧就設定翻 PC 就 DHCP 啦，因為完咗個示範啦，咁我咧可能要首先設定翻其中 FA00做翻即係一個正常運作嘅一個interface 先啦，如果唔係陣間冇咗喺邊啦。咁我哋翻嚟啦，又係 enable 啦，咁一樣啦，你可以睇下 show IP interface prefix 見到全部都係 administrative down 嘅，所以我記得做翻嗰個動作啦。config T 入翻去第一個就 FA00 interface F00啦，然之後 IP address，咁就係192.1.1.1啦，頭先係睇到，應該係啦。點解點1啦？跟住K24啦，所以192.168.1.1。2.2.2.0啦，跟住就load shot。咁啊，你見咧呢度着翻綠色啦。咁然後咧
我哋而家就要設定翻個 DHCP 個 pool 啦，咁就上翻一層先。我哋淨係設定一個啦，咁另外嗰個你自己推薦埋落去啦。其實因為一樣嘅，一個應該咁樣用啦。咁我哋就會用 IPDHCP， 跟住就係 pool 啦。咁留意翻啦，通常咧你打問號嘅話，佢咁樣傳大家一個 word 呢個咧就話俾你聽，其實你係可以任意打個字，而呢個字應該係個 pool 名嚟嘅。咁我哋個 pool 名而家就係 R1LAN1 呢一度咧，就係會用翻 R1LAN1，用咗 R1LAN1。咁你咧就大細家要跟翻一模一樣啊呢度咁啦，因為package 上係好重嘅。咁嗱 exclude 呢個可以唔搞住咧，我哋陣間先再搞啦。咁但係咧，你記得第一樣嘢就係話俾聽個 level 係乜嘢嘅？咁我就192.168.1.0啦。跟住呢度咧就係俾嗱 level mask 即係10 mask， 咁我哋即係24噶嘛。咁其實呢度已經話咗俾你聽，我派 IP 嘅時候，我要派邊個 level 啦，同埋派邊個10 mask 嘅嘢啦，咁得。咁另外就係要俾埋個 default router，default router 即係頭先我哋設定嗰個嘅 interface 啦。咁就得㗎啦。然後咧就要翻出去啦，我要 exclude 翻頭嗰6粒 address 啊，上翻一層嚟 state。咁我就用翻 IPDHCP， 跟住咧就 excluded address。其實個 tab 就幫到你㗎，你唔需要逐粒字自己打啊，因為你自己打可能會串錯啊嘛。咁咧嗱，呢度咧話俾你聽，首先係 low IP address，low IP address 即係最低嗰粒，最低嗰粒 IP 即係個 starting 嗰粒 IP address。咁我哋192.168.1.0嘅第一粒 address 應該就係.1咯，咁所以就係192.168.1.1。但係我要頭6粒啫嘛，你數手指啦，你有冇6隻手指啊？喂，即係呢隻手數唔晒嘅，咁1、2、3、4、5、6咁樣行落去192.168.1.6啦，咁樣咯，咁我就可以 enter 啦，咁樣設定好咗一邊嘅DHCP 啦。咁另外嗰個就你自己睇翻啦，基本上係嗰一個嘅嘢啫，咁樣咯。即係數翻轉頭。睇翻呢一邊係乜嘢嘅 level， 跟住咧用咩名，係嘛？譬如個 level 頭嗰6粒咁啊，呢就係192.168.2.8啦，全部都係咁樣。之後加翻上去啫。係啊，攞翻上去。唔該晒。好啦，嗱，跟住咧我哋咧就可能呢度其實咧你撳幾下 fast forward 啦，咁令佢咧個 DHCP 即係快啲運作得到啦。咁然後咧就開翻 PC2 啦，開翻 PC2 呢度啦，跟住咧撳翻 desktop 嗰度，去翻 IP configuration，click 翻 DHCP， 咁我應該就攞到 IP address 㗎。咁如果見到169.254咧，咁你可能 set 翻 setting 之後再嚟多次咯，因為可能未預備好喎。所以頭先叫你撳呢個 fast forward，定係可以行快啲啦咁樣咯。邊粒掣啊？唔好意思。fast forward 你諗下，你有聽歌㗎嘛？平時有聽歌我咪知啦 fast forward。冇啊。咁都有睇㗎嘛？唔得，就係咁樣咯。咁但係記住撳呢個 fast forward 唔會影響你個實際嘅時間嘅，所以你唔使擔心咁啦。即係你唔會因為撳咗呢個 fast forward 跟住你個個半鐘計快咗你時間咯，變咗啦，唔會嘅呢樣。好啦，跟住啦嗱PC2、PC3啦，跟住因為我呢度未設定好咁，所以其實你自己再撳翻下啦。咁同埋小心嘅就係個 packet 經常都好重㗎，即係因為就算 DHCP 咧，佢可能都係會睇
睇你個 IP 夾唔夾到嘅，所以你嗰個先後次序最好跟翻個先後次序啦。即係譬如果係我要 PC1 同 PC2都攞嘅話，其實有機會就 PC1要攞細啲嘅 IP 啦，重啲嘅 IP，同埋跟住 PC 要高啲嘅 IP 咁樣咯。咁所以你可能要令到佢 PC1個 IP 要細過 PC2嗰啲咯。跟住就係將個 internal server 咧，我哋都設定埋啦個 address。咁咧佢其實個 internal server 咧就有個 private address 同埋 public address 嘅。咁我哋咧就當然如果就咁設定咧，就咁設定個 private address 先咁樣啦。同樣去翻 desktop， 去翻 IP config， 咁喺度保留翻 static， 打翻192.168.4.2，然之後咧小心嗰個嘅11 mask 啦，咁因為即係個11 mask 有機會係會因應你個 IP 嘅打咗啲，譬如你打咗10開頭嘅 IP 咧，佢會用翻2.0.0.0㗎。咁但係你留意翻係咪夾翻先，同個 IP address table 係咪一樣先啊？如果唔一樣，你要自己改翻咯。咁就記得俾埋個 default 機嚟啊！咁呢度嘅 default 機嚟應該就係應該對於佢嚟講就應該係192.168.4.1咯，即係因為要放埋呢啲啊嘛，要經過 R2去出嚟啦，咁所以咧俾翻192.168.4.1咁樣咯。咁啦，咁就 DPC 其實冇乜用嘅話，你就可以刪咗佢啦，咁樣設定完就可以刪咗佢啦。咁過埋啲 CP 呢一 part 之後咧，係啦，啲分數已經會突破咗40%啦已經。如果因為其實我就差唔多有一半嘢冇設定到，其實呢度已經可能去分已經60-70以上㗎啦，咁樣咯，咁得。所以基本上咧。加埋即係陣間我哋會做埋個 NAT 咁樣啦，即係你可以咁樣分嘅嗱，你 basic 嗰啲嘢咧就係最低 level 嘅，即係 level 1嘅嘢嚟嘅，咁就係希望大家一定要做到嘅嘢啦。咁然後中間由 PVP 開始至到咧，可能 NAT 呢啲嘢咧，其實係屬於intermediate level 啦，咁就係啲中階啲嘢啦。咁然後最後面你見到有啲 ACL 嗰啲咧，其實我呢度俾埋即係個 sample 嘅自己，即係佢慢慢去研究下啦。咁咁呢啲就屬於 advanced 㗎啦。你做埋呢啲咧，咁應該可以攞到高分啲咯，咁樣咯，咁得。嗱最後即係呢度我會試埋 NAT 先啦。咁陣間我再係咁講一個 ACL 咁樣啦。咁NAT 亦都係其中一個我哋呢個 module 裏面都係即係有講過比較大嘅部分嘅一啲嘢啦。咁但係 NAT 其實你都唔係第一次聽㗎啦，應該係4937嘅時候應該都有講過嘅咁樣啦。咁所以對於你哋講應該都唔係真係完全新嘅嘢啦。咁但係對於我哋嚟講咧，我哋有分 static dynamic 嘅 NAT 嘛，同埋會有 overload。咁你睇清楚係咪需要做 overload 㗎？因為就咁 dynamic 同埋 overload 咧，其實咧係好接近嘅，只不過就爭咗個字啫，一個 keyword 嘅啫，得唔得喺個琴晚上面。咁同埋咧留意翻就係 static NAT 幾時用㗎？就係當你有隻 server 嘅時候。咁你要俾外邊啲人買到埋嚟嘅時候咧，咁我哋用呢隻 static NAT 啦。咁其實呢一度咧都俾埋你啦，即係個 private address 同埋個 public address 係點啊？咁我哋就用呢兩個 address 做個設定啦。然後咧，但係咧 NAT 咧，咁其實咧係會複雜少少啦，即係會多啲嘢做啦。咁你見咧就係會先做個 ACL 出嚟先嘅。咁然後咧又會做個 NAT pool 啦，
最後就將呢兩樣嘢夾埋一齊啦。咁個 ACL 咧就話俾你聽，我邊啲 level 係需要做一個 NAT 咁嘅樣啦。咁呢度就其實就係將呢度呢四個 level 咧，呢四個 level 咧都放入去嘅，都做 NAT 嘅。咁然後咧就佢一個 pool 啦，個 pool 咧就話俾你聽，我有幾多粒perfect IP 可以攞嚟做一個 mapping 啦。咁嗰個嘅 perfect pool 咧就喺呢度嘅，就係喺呢度。但係你留意翻咧，其實第一粒咧係攞咗嚟用俾個 internal server 用嘅，所以咧其實我哋今次個 start address 咧就唔會喺第一粒開始嘅，咁就喺第二粒開始咯，咁樣咯。OK。咁所以咧呢個就係大家要留意到嘅嘢啦。咁先做個 static 嘅 NAT 啦，咁我哋其實都會喺 R2嗰度做啦，因為咧你記住，只有 perfect IP 嘅 router 先會做 NAT 嘅啫。因為其實我哋呢個 module 裏面咧，我哋講緊嘅 NAT 就係要用 private address 轉做 public address 嘛。咁所以如果你冇 public IP 嘅話咧，譬如好似 R1同 R3咧，其實係所謂嘅 internal router 嚟㗎嘛 ，internal router 就冇 public address 嘅，冇 public address 咧就做呢個 NAT 嘅對係冇意思嘅咯。咁我哋咧就喺 R2度做，所以就翻去啦。咁R2呢隻咧，我哋就叫做一隻 edge router 或者一隻 gateway 嘅 router 啦。咁所以咧係最邊界嘅 router，咁我哋就會喺度做啦。好，咁第一道 password 就係、靠192A 啦。跟住enable啦，enable 就係 CTCA 192A 啦。好。咁我哋又入翻去 config T 啦。咁 static 嘅 NAT 其實好簡單嘅啫，基本上一句搞掂啦。咁IP NAT inside source。咁頭呢四粒字咧，其實無論你係 static 定係 dynamic 定係 PAT 都好啦，其實都係一樣㗎，都係一樣咯。咁因為今次 static 嘛，所以接返 static 啦。static 之後咧就係、直接就俾個private address 啦。所謂嘅 inside local 即係 private address 嚟嘅，即係我哋而家打192.168.4.2啦。然後咧就打個 inside global IP address，即係而家嘅200.10.15.1。咁咧就 enter 啦。基本上其實設定完啦。但係記住咧，其實理論上你應該要去問個 interface 咧，話翻俾你聽就 inside 同 outside 嘅。咁但係其實咧呢度陣間係會進行嘅，因為咁啱你static NAT 同埋 dynamic NAT 都係同你隻 router 會發生啊嘛。咁所以其實佢哋個 inside 同 outside 係共用嘅咯，得唔得？咁所以陣間咧係會一次過做晒呢樣嘢嘅，得唔得？好啦。有冇問題啲 static NAT？冇啊。個 password 係咩嘢？咪靠嗰個咯。你自己打咗咩啊？幾個又靠又咩 CCDA 幾個4個 password，唔知邊個係？我做事咯。即係你就未分到呢啲係咩嚟咯？呢啲係咩嚟嘅？呢啲係咩嚟嘅？呢啲係咩？呢個可能比較冇咁清楚啊。但係呢啲係咩嚟咧？唔好嚇。
好啦，跟住我哋講埋，因為睇先而家我呢度得翻23分鐘嘅，咁所以又要講快少少。如果唔係咧，陣間就佢就唔俾我講嘢㗎啦。好啦，嗱，跟住我哋咧就會做埋個大咧 NAT 啊，咁大咧 NAT 咧就要設定多幾樣嘢嘅，至少有3樣嘢要設定啦，記住啊。第一樣嘢就係個 ACL 頭先講啦，咁我哋會用個 standard 嘅 named ACL。咁咧嗱 standard 嘅named 嘅 ACL 一定係用 IPSS list 得唔得？啊，咁你先可以做到嘅。咁然後你話佢真係 standard 咯，俾翻個名佢叫 skill NAT，skill NAT， 係啦 NAT。咁啊，咁然後咧就係 enter 喺裏面咧就話俾你聽啦，我其實就要呢4個 level 啫嘛，我就俾佢個，記住，因為而家呢個 NAT 呢個 ACL 咧係作為一個 white list 嘅用途啊，所以咧係一定要 permit 啦 ，permit， 跟住咧就192.168.1.0啦，跟住咧就好開心㗎，就係即係有個順序咧就可以咧。唔使幾分鐘就搞掂咗啦，咁樣咯，咁得。咁然後咧個 ACL 搞掂啦，咁我哋咧下一步咧就係要預備埋呢個 pool 啦，呢個 NAT pool 啦。咁個 NAT pool 點樣去設定咧？咁就係我哋會上翻 Global Configuration 呢個位先，跟住就 IP NAT pool 咯，跟住話俾一個 pool 名啦 ，skill pool 啦，跟住大世界咁翻英文㗎啦。咁咧就話俾你啦 ，start IP address 頭先講過，其實我哋就用呢個pool 啊嘛，呢個 pool 有幾多粒 IP 入面啊？我想問咧，個 skill pool 咧係自己改個名落去㗎嘛？呢度變咗你，唔好自己改用。唔係，我意思話呢度個 config 嗰個問題咧，或者係 command 個問題咧，即係問清楚嘅。可以任何打。咁得啊嘛，唔該。總之你見到呢個 word 就係即係你可以打任何字啊。呢個大家都係嘛？你問號嘅時候咁得。咁而家呢度斜27即係有幾多粒啊？斜27即係24多咗3 bit 啦嘛，3 bit 裏面即係有5 bit 嘅 host bit 啊嘛，即係有2嘅5000方啊嘛，2嘅5000方即係幾多啊？32啦，係咪？咁但係頭尾唔用嘅，所以應該有30咯。最可以一個30咯，同你嗰份嘅係30。係啊？到時未必係㗎，可能係254咯，係啊，總之啦，總之就係你記住就係你要睇清楚啦，個 pool 啦咁啦嚇。咁但係頭先講過，我哋頭嗰一粒咧係俾咗個 server 用啊嘛，所以就唔可以攞嚟即係做個 NAT 噶。所以第一粒咧應該由2開始，28.10.15.2，然後咧最後嗰粒咪頭先嗰個係30粒啊嘛，咁你其實照打個最後嗰粒得㗎啦。即係你唔使呢度揀一粒㗎，照打30得㗎啦，咁樣咯。係咪？咁佢總共就應該有29粒嘅呢度。嗱，跟住咧呢度咧係直接打呢個 let mask， let mask， 跟住咧就俾翻27 bit 俾佢咯。不過呢度係啦，呢度都係俾 let mask 啊，5.25.25.，
64再加32咯。咁咧，跟住就 OK 咯喎。所以咧，其實你唔需要記晒每一 part 嘅，因為個問號幫到你手嘅。即係如果你識睇個問號嘅話咧，其實係你唔需要背任何嘢啦，咁得。但係頭嗰4粒你就要識咯，咁樣咯。頭嗰幾粒你要識咯。嗱，最後咧就係要將個 ACL 頭先呢度個 ACL 呢度個 ACL 同埋個 NAT 咧就冧埋一齊啦。呢度就 map 啊嘛 map 就係最出線呢個 pool， 跟住咧就攞翻呢個 NAT 啦。咁所以我哋咧都係一樣啦 IP。NAT inside source， 今次個 source 咧就唔係一個 static IP 嘛，咁而係一個咧 list 嚟嘅。咁我哋咧就直接俾翻頭先啦 skill NAT， 同埋跟住俾翻個 pool， 跟住就係 skill pool 就係頭先用嘅名。最後咧，因為呢度講到明係要 overload， 呢度講到 overload， 所以咧，咁你就要俾翻個 overload 佢，咁樣咁得，咁就 enter 搞掂啦。最後咧，因為咧其實呢3個 interface 咧都會用到啊，呢3個 interface 都會用到啊，咁所以其實呢3個 interface 咧都係 inside 嚟嘅。為到寫一個就係有呢邊有 public IP 呢個咧就 outside 咯，所以咧我哋就做個 interface 上埋啦 ，interface S010呢度咧就 IP NAT outside， 另外嗰3個啦 interface F00。IP NAT inside， 跟住其他寫埋佢啦，咁啊呢個就 S000啦，跟住 IP NAT inside 同埋 S001啦 ，IP NAT inside 搞掂，咁就。咁呢度去到50% 啦。最後咧就係 ACL 啦。嗱 ACL 咧其實你跟翻佢個名啦，同埋跟翻佢去講出嚟嘅次序咁去 set 就 OK 㗎啦。咁記得就係睇清楚睇清楚佢最後要你做啲咩嘢啦，同埋你要留意翻就係對於每一個 ACL 嚟講咧，佢都係有一條implicit 嘅 deny any 嘅 rules 啊，你留意翻呢樣嘢啊，咁得。咁啊，所以例如咧，好似呢一啲咧 other access is allowed 嗰啲咧，其實可能最終你要加一條用強啲 IP any 啊，咁得。如果唔係咧，你做唔到啊。OK， 咁最後就係咧通常都係 extended 㗎啦。通常都係 extended， 因為咧有齊晒 source 同埋 destination 俾你去做個 filter 嚟咁嘅啫。
咁你就留意翻啦。同埋有啲位咧都會有啲提示，就係你可能需要2句 statement 啫。咁但係其實都無論有幾多句 statement 都好咧，其實都係喺同一個 ACL 裏面嘅。咁所以譬如好似呢度講啦，你要 block 咗由3.0呢個 level 去翻個去任何嘅 website 任何嘅 web service 嘅話咧，其實咧最終你就係要咁樣 create 咗一個 ACL 先啦，你 standard 嘅。咁有咧就係要記住，因為你要 block 某一個特定嘅 service 或者 allow 某一個特定嘅 service 除非你係成部機或者成個 network 嗰啲嘢係 block 晒咯，或者係allow 晒咯，咁咧你就用 TCP。你係要成個 level 佢先用 IP 嘅，即係你幾時用 TCP 同幾時用 IP 嘅嘢。其實呢個就係譬如你要 block 嗰個 email 嘅，可能淨係 block FTP 嘅，咁你咪就要用 TCP 咯，因為我淨係 block 淨係某一個 port 啫嘛。咁但係冇提係乜嘢嘅 service 我所有 traffic 嘅時候咧，就用 IP 咯，咁樣咁得 OK。咁呢個通常俾完之後就係俾個 source 啦，跟住俾個 destination 啦。有陣時咧，你可以用個 host 嚟幫手嘅，但係你唔用個 host 嘅話咧，你就要俾晒32bit俾佢咯。如果32bit，你記住呢個係要俾 wildcard mask 㗎，唔係俾所有 mask。咁所以如果你係俾晒32bit俾佢，即係你係要俾0.0.0.0啦。咁就 host 係攞嚟幫助做 support 定係？唔係，如果你唔用 host，你可以唔用 host 嘛。你唔用 host 就11碼，所以要俾翻32bit俾佢咯。咁樣咯，都可以嘅，得唔得？咁係啦，咁總之就係、你記住就係、如果到最尾佢係要 allow 呢啲嘢去 verify 咁樣咯。咁就你呢、個你可以自己試下啦，點樣去block 晒由 PC4去 PC1嘅嘢啦。咁然後就其他都 allow 嘅，其實總之就係出得呢啲 other access allow 咁你就用呢個 permit IPA 嘅嘢咁樣咯，得唔得 ？OK， 有冇問題？應該冇啊嘛，係咪？因為我自己試過應該係夠時間做實所有嘅 item 嘅。你啫，唔係我哋啊嘛。咁得 OK。應該半個鐘到差唔多啦，3分鐘時間㗎啦。我話我啫，要半個鐘啊！打字要時間㗎。咁得 OK 㗎。即係成個鐘做唔晒。打面啦，係啊。我想問下個 skill practice 咧，你會唔會俾翻？未到5分鐘喎。即係嗰啲行班個答案咪喺個出面收到，係咪？你做到就係㗎啦，你做到就係㗎啦，可以啊，專業啊，專業啊，阿 Sir，你可唔可以再講多次咯？嗱，你有講啊，you are representing a full size single sided cell compared to combined switch 啊 ，OK？ 可唔可以大人講多次長題目啊？長題目咪就係主要其實係集中喺第chapter 6嗰啲啦，即係 problem solutions 嗰啲啊，咁咪做下比較啊，類似嗰啲咯，即係或者係chapter 2呢啲啊，咪有好多唔同嘅consequences 嘅實習啊。
哋做下比較點樣咯。或者可能top rank 啊、base rank 啊，即係我輸入佢哋啊咁嗰啲咯。即係通常都係啲比較嗰啲嘢先有分聽嚟㗎嘛。即係問啲 technical course 嗰啲嘢，即係冇，即係你得到就得到，得唔到就得唔到㗎嘛。即係 check 下落check 下。係啊，主要係呢啲，即係有得討論嘅嘢咯，唔係一啲完全冇得討論，或者話係一啲收出成嘅嘢啊咁樣啊，即係俾個 case 跟住你點樣去收復上啊咁嗰啲咯。我哋 Cisco Packet Tracer 會有 troubleshooting 喺裏邊。都係識嘢啫嘛，我抽出嚟就問㗎嘛，唔係啊，我寫下咯，寫下啲步驟咁咯。有時冇 trouble，問題就 troubleshooting 下咯。咁咯，咁啊。好啊，出頭。仲有冇問題先？你建議我哋 long question 乜 check 下同 check 下幾喎？二咯，係啊，你要睇二咯。好。我同意係嘛？好，多謝阿 Sir。講咗啦，咁樣。即係2至6啦，即係2至6啦。咁啊，出去講啊！有咩出去講？聽少少，大聲少少。有啲嘅兒童 section 咯。係啊，同埋你留意翻你自己有啲嗰啲可能交啲 MT submission 上嚟嗰啲咧，我會買翻成分㗎嗰啲啊。交啊，咪當你遲咗交㗎嘛。即係總之我照計你嗰份功課幾時開，咪照計翻你遲咗幾多。咁當然係咪會有110%咁扣到咧，或者120%咁扣到咧？未俾飛喎。係啊。你爭條波未俾飛？喂，做多都有㗎，俾咗㗎。第5啊，條波。做咗5可能俾實飛。